嗱，上次咧就講到呢個黎智英創辦《蘋果日報》，咁嗰陣時咧，我計過佢條數咧，如果我佢嘅身家咧，我係睇唔明兩條數嘅啫，一條就功名職做廠，嗰時賺落仲有幾多錢收埋，佢就收埋一筆錢俾佢嗰個孖生妹妹喺尼加拉瓜大瀑布嗰度咧就買幾間酒店。咁另外咧，佢就好似唔係好多錢，即係佢有佢個大埔度嘅別墅啦，因為佢唔好興買物業嘅。咁佢咧就拎咗2000萬出嚟，咁去搞呢個一週刊。咁後來咧就係唔夠錢，一週刊就拎吉尼加拉瓜大瀑布嗰啲酒店按多咗3000萬，似乎就係咁嘅咯。黎智英，另外咧就係佐丹奴嗰啲股份。咁後來佐丹奴咧兩次沽股份。沽了3億多回來，沽了3億多回來呢，就是他，我計算他的數就是這樣，即是他的身家呢，去到這一刻呢，一週刊是由1992、1993年開始就賺8000萬，一週刊去到1996年呢，是賺了4、5億，於是呢，黎智英呢，就是拿住了7、8億的現金，而有一個賺緊億幾的一週刊，一年的一週刊，去創辦《蘋果日報》。咁《創辦蘋果日報》，我講過佢係點樣辦咧？佢首先第一就係高薪還國，第二不計黃賭毒，甚至有呢一個釣雞指南。然後嗰啲文，即係好似食神咁講啦，即係啲冰越大粒越好，即係呢個個飲桶越粗越好啦。佢就係圖片越大越好，彩色繽紛個 artwork 係。然後啲字係越少越好。佢話啲人咧冇冇，而且咧佢亦都係用讀者導向，即係睇讀者中意做乜嘢。咁而佢咧就係，我都講過佢嗰個，佢係好信林振強嘅。其實一週刊後期咧，佢只係讀林振強嘅意見出嚟嘅啫。林振強咧每個禮拜寫封信俾佢評論今日今期一週刊，逐篇文章寫，佢咧就讀曬林振強嘅意見出嚟。咁林振強咧就幫佢度咗個廣告，就係、是。啲人用肥佬禮自己親自上鏡，俾箭射到嗱。一個老細自己親自上鏡咧，就係、是、喺美國咧有啲公司啦，宣傳自己產品咧有嘅，就係、是、嗰個尤其是挽救咗講到後邊唔記得嗰個人，挽救咗美國嗰、那個第三大嗰個汽車公司嗰個人，即係用自己嘅名嚟。以主席同行政總裁咧就上鏡推銷汽車嘅，咁咧呢一個 Steve Jobs 就係啦，即係咁樣。咁 anyway 咧就係佢，但係佢係拍廣告嘅咧，係亂箭穿心，即係咁樣係話佢扮《蘋果日報》呢啲咧就係上次一週刊咧就係扮假設鄧小平都要訂一週刊啊嘛話，咁呢個廣告咧就好受歡迎。咁好啦，佢咧。一出咧，佢第二個招數咧就係咧引發咗3年嘅報紙減價戰。咁嗰樣嘢咧就係咧佢個片頭，佢個報頭咧就係有個印花優惠。嗰個印花優惠咧係值3蚊嘅，可以去換嗰、那個好似係換餅，即係咁樣係去美心度換餅。嗰、那個嘢咧係當3蚊用。咁其實咧，啲友咧就將呢啲買咗啲《蘋果日報》，咁你收埋曬3蚊，咪換餅啦。咁嘅情況之下咧，佢其實咧就2蚊一份。大家要知道，嗰陣時嘅報紙咧就賣2蚊一份，賣5蚊一份，賣五蚊份咧，其實咧報販就換咗2蚊，嗰、那個嗰邊點3蚊，3蚊唔係報紙佔曬，即係仲有5毫之道啦。是那個發行各區發行拆咗去嘅，咁其實報紙即係報紙商即係出報紙嗰個人咧，係即係收得2.5到嘅啫。咁呢個就咧，其實呢啲嘢咧，我冚棒都親自經歷過。嗰、那個咧係1995年6月20日，距離而家咧即係22年啫，即係對我嚟講梗係歷歷在目啦，即係咁啊。咁就點樣樣咧？就係、是、第一。以前報紙統一嘅售價，我細個嗰時全部買1毫子份，因為有個報業工會，大家同意咗個價錢。
咁咧後來咧就改兩毫子，咁一路咧就加上嚟嘅，其實係嚇加到咧就5蚊。咁呢個報業工會，但咧報業工會咧係個民間組織，根本就唔能夠限制任何人嘅行動。黎智英係冇參加呢個報業工會。另外一個冇參加到報業工會嘅咧，就係東方。呢兩張報紙係冇參加到報業工會。當日我好驚訝嘅咧，就係呢班人咧，竟然咧係冇一個作出反擊喎。呢個時候係，即係我諗佢哋覺得黎智英係一定蝕死咗嘅，其實係。咁咧，就係因為個個都有錢過黎智英啊，即係嗰時東方係賺幾億一年。何文發係發咗達好耐，成報咧好耐都香港第一把交椅。星島胡仙又有錢好耐啦。啊，楊秀成、於品海、於徐、於品海唔係真係有錢。咁其他呢班友咧，竟然係坐待蘋果，用呢個方法嚟到搶客。咁而蘋果呢個方法係搶到客，第一日仲拍送蘋果添。咁又即係佢就送咗一個月。呢、这、一個3蚊嘅 coupon， 咁呢個係第一次減價戰。嗰陣時咧就係呢個報業工會咧就係指責蘋果咧，就話佢咁做咧係觸發呢個惡性競爭啦。咁呢一個黎智英嘅回覆咧就係我冇照顧我對手嘅責任喎，呢個咁甚至連立法會咧都召開聽證會嘅，其實喺呢個報刊出版嘅時候咧。呢、这個聽見佢咧，報業工會1996年6月12日，佢係6月20日出版，12日咧就係知道佢想減價，已經召開特別會議啦。咁呢一個報業工會咧，總共有20個成員嘅，嗰陣時嘅主席會議嗰年係推東方報業集團主席，揾埋東方嚟傾，就任呢個聯席會議主席，維持。佢話咧維持有劃一嘅零售價機制，同反對直接間接變相減價促銷行動嘅決議。咁於是咧係到6月13日咧，主要報紙咧就發表咗香港中文報業聯席會議，因為咧佢唔係報業工會，要加埋東方來，再加埋咧港九報反聯誼會、香港報反協會，即係咧嗰啲報反夾埋曬一齊。同新界報反從業協會嘅聯合聲明，一致贊成香港中文報業聯會會籍會聯席會議一切決議。咁好啦，咁但係咧，佢哋咁樣講咧，佢即係話咧，佢哋唔會改個價錢，佢哋咧就一齊企硬咗，就睇下你黎智英幾時死。咁黎智英咧，結果咧係即係冇死到，即係咁樣係創刊後2-3個月咧。個銷路咧係達到30幾萬份，咁呢個咧我係唔明嗰班友咧喺度做乜嘢嘢。好啦，1994年嗰陣時候，盈利4億多嘅《東方日報》，去到蘋果賣到30幾萬份咧，佢覺得係受到威脅。喺1995年12月9日，呢、這個蘋果咧嗰陣時要賣翻5蚊啊嘛。即係冇咗嗰個印花，於是咧佢係足足咧係等咗6個月，睇下蘋果死唔死得去，叫咗蘋果死唔到去，蘋果咧死唔到去，佢咧就話邁向28周年優惠，直接將個零售價由5蚊降落去2蚊。嗱，首先咧就係、是、嗰啲報反聯合會都支持咗報業工會啊，就唔幫佢發行報紙啊。其實嗰啲人諗啊，於是咧，其實黎智英就揾咗第二條友去發行。嗰個原本咧個小發行，以後咧變咗個大發行，就德強記，就沈德強。另外咧就揾個車隊咧去自己去發行啲報紙。這個咧喺台灣嘅咧同時出現喺台灣，佢後來做一周刊同蘋果咧，又係冇人肯幫佢發行。他自己咧就要德強嘅去台灣買一隊車隊，自己發行去嗰啲便利店度。我嗰時認為咧，呢、這個《東方日報》嘅反擊太遲啦。即係如果低温《東方日報》就咁做咧，
蘋果日報未必可以起得咁急嘅，其實係。咁呢幾個月咧就係即係犯咗極大嘅錯誤，同埋咧轉跟蘋果路線咧係轉得太慢。後來咧大家都吸收咗呢個教訓，結果蘋果去台灣嗰陣時咧，嗰啲人咧係即刻減價嚟到反擊嘅。好，呢段到呢度。